佢係一個富二代，係香港頭號毒梟洪漢義嘅生死之交，亦係新義安四虎之首嘅紀寶嘅發小。佢早年曾經喺澳門同崩牙區嘅師公馬交逢大戰300回合，之後靠經商喺幾年間積累咗上億嘅資產，最後竟被自己信任嘅兄弟呃至身無分文，從此看破紅塵，遁入佛門。馬希橙1952年喺香港出世，祖籍潮州，佢父親係船運大佬。當年喺潮州有幾隻大船，隨住逃港潮爆發，馬父嚟到香港發展，事業順風順水。馬希橙出身富貴之家，衣食無憂，家中有好幾個兄弟姊妹。不過由於父親經常出海，母親一個人照顧唔到咁多仔女，加上馬希橙天生調皮，9歲時就已經獨自出門，膽識非凡。1965年，年僅14歲嘅馬希橙加入14K 社團，成為大傻嘅門生，亦係洪漢義嘅師弟。洪漢義同跛豪、馬氏兄弟並稱香港3大毒梟。跛豪被捕之後，馬氏兄弟着草，洪漢義一度壟斷香港嘅毒品生意，巔峰時期資產高達500幾億。馬希橙入社團後表現出色，同洪漢義四處插旗、陀地、開賭檔，為社團賺咗唔少錢。兩人原本已經十分投契，經過一次生死搏鬥，更成為生死之交。當年14K 荷蘭教父易中憑住一對鐵拳打下土瓜灣地盤，後嚟和安樂社團嘅神仙感崛起，將易中趕走。洪漢義同馬希橙喺嗰陣時大戰神仙感，最終擊退對手。喺土瓜灣嘅街頭，面對住神仙感嘅人馬，兩人背靠背揮舞住刀棍，喺血雨腥風中搏鬥出一條生路，令江湖上對佢哋嘅名另眼相看。70年代，洪漢義經營麵粉生意，壟斷市場，而馬希橙雖然唔參與毒品生意，但每次洪漢義遇到麻煩，佢總係第一個企出嚟相助。後嚟馬希橙開始喺重慶大廈附近活動，認識咗新義安四虎之一嘅紀寶，兩人成為好友。紀寶遇到困難時，馬希橙亦曾背後大力支持。紀寶後嚟喺江湖上嘅地位日漸提升，成為新義安嘅四虎之首，喺江湖上有住唔少名氣。而紀寶同馬希橙嘅關係亦喺呢段時間變得更加密切。紀寶多次向馬希橙請教江湖中嘅生存之道，兩人嘅友誼深厚，成為江湖上一段佳話。1975年，馬希橙因模仿大圈幫持 AK-47 打劫珠寶店被捕，入獄5年。呢段時間對佢嚟講係一個重大轉折點。喺獄中，佢深思自己嘅人生，開始對以前嘅江湖生活產生懷疑。佢認識到，雖然喺江湖上風光無限，但呢種生活同時充滿危險同不確定性。自己已經逐漸對呢種刀光劍影嘅日子感到厭倦。出獄後，馬希橙決定改變自己嘅生活方向。佢返到香港，選擇低調咁生活。佢開始進入影視圈，成為劇組嘅武術指導，並幫劇組收保護費。喺影視圈中，佢運用自己嘅江湖背景，為影視行業提供保障，同時亦建立咗唔少人脈。佢參與咗多部電影嘅拍攝，包括擔任武術指導同演員嘅保鏢。佢嘅武藝同膽識獲得唔少演藝圈人士嘅讚賞。例如喺拍攝一眉道姑嗰陣，佢親自設計武打動作，甚至喺現場親自示範，令到啲演員嘅演出更加真實。喺影視圈期間，馬希橙結識咗唔少大明星，包括成龍、洪金寶、狄龍等。佢哋對馬希橙嘅武藝同江湖背景都非常敬佩。佢喺影視圈不但建立咗人脈，仲將自己嘅武術傳授俾唔少後輩，對推動香港武打電影有重大貢獻。當時馬希橙成為咗影視圈中嘅幕後英雄，佢唔單止係演員嘅保鏢，更係大家信賴嘅夥伴。80年代，新義安四虎之首紀寶喺尖沙咀同14K 嘅黑白無常爭地盤。當時尖沙咀係香港其中一個最重要嘅經濟區，無論係夜總會定係賭檔，都係社團爭奪嘅對象。紀寶喺呢場爭鬥中展現出佢嘅計謀同勇氣，但面對14K 嘅強勢對手，形勢變得相當危急。喺關鍵時刻，馬希橙選擇幫助紀寶，出動自己嘅勢力相助，最終紀寶成功喺尖沙咀插旗，並成為夜總會3大亨之一。呢次事件令馬希橙同紀寶嘅友誼再上新台階。1990年，馬希橙憑住影視圈嘅人脈同支持，成立咗自己嘅影視公司，製作咗多部低成本高回報嘅影片，例如《一眉道姑》
表哥我來也等票房表現非常理想，令佢喺影視圈賺得盆滿缽滿，亦建立咗唔少人脈。馬希橙除咗擔任電影製作人，亦會親自參與影片嘅武打場面。佢嘅專業知識令佢成為影視圈中不可或缺嘅一員。1992年，隨住內地市場嘅開放，馬希橙決定進軍珠海，成立理財公司，並邀請自己嘅好兄弟一齊合作。公司成立初期經營順利，馬希橙每個月能夠賺到近100萬，事業一度達到巔峰。佢亦開始喺珠海置業，購買唔少物業，成為當地小有名氣嘅富豪。珠海當年正處於經濟騰飛時期，吸引咗大量投資者。馬希橙憑住自己嘅敏銳眼光，喺當地投入唔少資金。佢投資嘅項目包括地產、酒店同娛樂行業，賺取咗豐厚嘅回報。馬希橙喺珠海建立嘅理財公司，亦成為當地最具影響力嘅企業之一。佢嘅生意越做越大，成為珠海嘅風雲人物之一。然而好景不長，1996年，馬希橙嘅公司被兄弟背叛，佢一夜之間失去咗所有財產。呢次打擊令佢深感人心叵測，亦開始反思自己過去嘅江湖生涯，認為自己嘅劫難係對以前種種行為嘅報應。佢曾經喺江湖中風光一時，但最終都難逃被自己人出賣嘅命運。呢件事對佢嘅內心造成咗巨大打擊。1997年，馬希橙決定斷絕同江湖嘅關係，嚟到嵩山少林寺落髮為僧，法號釋德熙。喺少林寺，佢每日誦經修行，專注於武學同佛法嘅研究，並且學習少林寺嘅各種武藝，包括少林長拳、羅漢拳等。佢希望透過修行，放下以前嘅恩怨情仇，令自己嘅內心得到平靜。喺少林寺中，佢每日都係喺晨曦中打坐，然後練拳。透過簡單嘅生活，佢漸漸明白到以前追求嘅名利只係一場空。佢亦喺少林寺中結識咗唔少志同道合嘅好友，大家互相鼓勵，共同追求內心嘅平和。馬希橙喺少林寺嘅修行日子並唔容易，起初因為身體未能適應寺院嘅生活方式，加上對佛法嘅認識不足，令佢一度感到挫敗。然而經過幾年堅持不懈嘅修行，佢逐漸感受到內心嘅轉變，開始真正理解到佛法嘅精髓，並學會放下對名利嘅執着。返到香港後，馬希橙已經無法再融入以前嘅生活，於是選擇低調生活，當過洗碗工，做過保安，以一個普通老百姓嘅身份度過每一日。佢雖然過住簡樸嘅生活，但內心就感到前所未有嘅寧靜。佢對物質生活已經冇咩要求，反而更注重精神上嘅修養。佢亦開始參與唔少社區服務，幫助有需要嘅人。佢認為呢種方式能夠令自己感受到真正嘅快樂。2015年，馬希橙喺香港成立少林武術協會，並擔任創會會長。佢仲獲得少林武學9段嘅稱號。呢個段位唔單止係武藝高超嘅象徵，亦代表佢對社會有重大貢獻。馬希橙利用自己嘅武術知識，培養咗唔少年輕武者，希望將少林武術同佛學發揚光大，令更多人認識到少林文化嘅價值。馬希橙後嚟喺大嶼山下開設佛堂，有時候會帶住夫人一齊同人交流佛學，生活過得平淡而充實。佢已經徹底放下咗過去嘅江湖恩怨，專注於弘揚佛法同武學，希望能夠以自己嘅經歷去啟發更多人。佢亦開始參與唔少慈善活動，將自己從影視圈同經商所得嘅部分財富捐助俾有需要嘅人，特別係幫助貧困嘅兒童接受教育。馬希橙經常會去學校講述自己嘅人生經歷，透過自己嘅故事去教育年輕人遠離犯罪，珍惜光陰，選擇正確嘅人生道路。佢深知年輕人容易受到環境嘅影響，因此希望通過自己嘅例子去警惕佢哋唔好重蹈自己嘅覆轍。雖然佢已經唔再係江湖中嘅風雲人物，但佢嘅名同佢嘅故事依然喺江湖中流傳。馬希橙以自己嘅轉變向世人展示咗一個無論曾經做過咩，只要願意改過自身就可以重新開始嘅道理。因此佢被稱為江湖掃地僧，唔單止係因為佢退出江湖後選擇低調生活，更因為佢以佛法同武術幫助咗唔少人，成為江湖中一個獨特而充滿傳奇色彩嘅人物。佢嘅人生故事充滿咗跌宕起伏，同時亦係一段自我救贖嘅旅程，令人深思。馬希橙嘅故事係一個充滿啟發性嘅例子，佢用自己嘅經歷話俾大家知，只要心存善念，堅持不懈，就算曾經踏入歧途，都可以有重新開始嘅機會。佢嘅人生從江湖大佬到佛門高僧，係一段充滿住改變同希望嘅旅程。
亦係一個尋求內心平靜與真正自由嘅故事。